嚟到個北基堂，落北京啦！我哋今日就嚟呢度珠海嘅神秘地方，就係溫德華酒店。我哋會去溫德華酒店，我哋晏晝就會去一個神秘地方㗎啦。Hello 大家，Hello 大家，又有個北京同我北京啦。我今日咧就會去食呢個糯米雞。好啦，我而家就介紹食呢個前菜先，試下先。好正嘅，但係好多汁咯，我覺得有啲苦咁嘅感覺啊。好苦啊！仲有啲皮蛋。多啲咯。咁啊，我哋就可以食呢個皮蛋。OK 㗎，熱辣辣啦，我覺得佢好甜咯皮蛋，所以我中意食。好啦，大家，我哋而家就等緊呢個糯米雞。糯米雞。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啦，大家，你而家就試食啦，冇錯啦。今日就由我試一個糯米飯啦，可能唔中意食嘅，你咧？好啦，大家你就食嘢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啲湯咪有飯啊！大家。係啊。呢個湯是今天現包的。可唔可以分咗俾我哋先啊？唔燒好味啊！用勺子這樣裝在碗裡就可以了。咩碗嚟㗎？唔錯。跟住食。哦，幾筆啊？我覺得我畢咗湯先咯。咩問題？係咪啊？咁好，我只係問佢想雞味，啲飯吸晒佢啲雞味都好好味喎。佢有粟米啊，超好味。Hello， 大家咁樣啦，大家記唔記得呢度邊度啊？我終於嚟到呢度啦，大家望下啦，可能有啲熟悉啦呢度，係咪啊？大家有冇感覺有啲熟悉咧？我俾大家望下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，俾大家望下，呢度就係我哋嘅。冇錯，珊瑚頂，唔係啊，其實係鼎湖山啊，冇錯啦，要調轉嚟睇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鼎湖山啊，好嘢！我哋而家就去呢個鼎湖啦，我哋今次又係有啲願望球去掉啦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哋而家拎住手上嘅掉嘢嗰啲願望啦，即係同埋我嘅一力多，以前嘅一力多，你哋都見到我啦。我不停打師兄啊！打師兄！師兄，搭車去啦！啊！正啊！Hello，好凍啊，好凍啊！大家記得呢度啊，呢度就係我哋嘅鼎湖山嘅上面，記得呢度啊，記得呢個位啊，大家應該記得嘅呢度。捉到啊！有啦，你慢慢，我捉咗好耐下噶喎噃。可能呢個得喎，係啊，呢個犀利啊！但呢個有冇？好啦，大家，我哋啱啱就玩完呢個淡水啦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度最強嘅地方啦，就係呢個。哦，
大家見唔見到？係啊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係咩啊？就係個頂啦！唔係佢哋，大家唔好誤會，唔係佢哋，我影緊個頂嘅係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寫咗嘢先再去掉啦 ，OK？ 而家就去寫啦，我哋。我嚟啦，佢啱啱失敗咗咁多次，而家唔知點解又掉到。之後呢位仁兄不停掉，話要幫人實現願望喎。最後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出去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